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hloris。咁而家就要趁我個德文暑期班未開始之前去一轉漢堡。咁由於我搭慢嘅火車呢，所以搭咗成4個鐘先嚟到呢度，都已經差唔多夜晚啦。住喺鄉村太耐，已經好耐冇出過城，冇搭過地鐵啦，好興奮添。好，嚟個 room tour 先。咁一入到嚟門口就有塊鏡啦，之後轉過去就係電視，同埋一張好大嘅床。床嘅隔離就係廁所啦。係海啊！你知唔知住咗幾個月內冇見過海，而家真係好感動啊！而家喺皇餐廳食嘢。食完嘢已經天黑啦。唉，呢個海真係會令我諗起維港啊，好掛住香港添。由於今晚有月食啊，所以大家都坐晒喺樓梯度等。頭先喺嗰邊睇咗月全食啊，咁其實個月亮會變到好暗啦，暗紅色咁樣嘅。咁而家隔咗一陣，個月亮又開始出返嚟，原來係咁光㗎。呢一個嘉年華呢，每年會舉行3次，咁暑假呢一次就係會由7月尾去到8月尾咯。咁我而家就要去坐呢個飛天千秋，唔知點解人越大就越嚟越怕死，好緊張。咁我哋坐緊呢個飛天千秋嘅時候，其實個月食仲係進行緊嘅，咁我一路搭呢個飛天千秋一路睇月食。哇！成件事勁忙，一路驚驚地咁樣拿住部電話喺度影啦，跟住又要睇月食啦，同埋睇下面個景。由嘉年華嗰邊行過嚟，只係15分鐘就行到嚟呢個紅燈區啊！哇！你睇上面嗰個，唔知係咪貝多芬嚟嘅呢？等我幫佢打個格仔先。呢條街有好多性玩具商店啊！其實我係有錄影到，但係好似唔出得街，所以大家有興趣就自己嚟睇啦。雖然間酒店有啲遠，但係都 OK 近地鐵站，同埋附近都 OK 優美嘅。咁而家就要出返去海旁嗰邊買飛，去遊船河參加個 tour。咁大家記得睇返英文 tour 幾點先有啦。好彩呢架船係有瓦遮頭嘅啫。呢個禪禪好犀利啊！揸船又係佢，跟住介紹都係佢㗎。漢堡呢個海港呢，就係成個歐洲第2大海港啦。咁其實佢主要嘅生意來源，大家都知道就係中國啦。呢一座就係漢堡嘅最新地標，入面係演奏廳嚟嘅，上年先啱啱起好㗎咋。晏晝又熱又曬，食杯雪糕先。但係呢個有啲伏啊，又貴又唔係特別好食。頭先喺 Town Hall 嗰邊已經見到風雲變色，估唔到真係落雨。唉，結果成個晏晝就去商場度 hea 咗啦。琴日打完風呢，啲蘋果一地都係。大家記得揀星期日嘅時候留喺漢堡，因為呢個 Fish Market 淨係星期日先至開嘅咋。其實我嚟漢堡嘅最大目的就係嚟食魚嘅。
下次嚟嘅時候，覺得要 book 一間 Airbnb 係有廚房，因為就買唔到呢啲酒店嘅快住。仲未食早餐，咁就買咗一個呢啲包。大家睇唔睇到呢？前面呢個叔叔做緊直播，仲要都幾多人睇嘅喎。呢啲就係網紅，佢就係網紅本人啦。呢度唔單止有得食魚，仲有得聽 live band 添啊！呢個海港真係會令我諗翻起香港嗰個九龍灣啊！好啦，而家食嘢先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